有啲人問我 Amber 點解要做一個好人？我初初都喺度諗緊呢個問題係咪問得多餘呢？但係真係去睇翻呢個社會，做一個好人原來唔簡單。做一個好人，你容易俾人搵笨；做一個好人會俾人恰；做一個好人好辛苦嘅。係啦，咁點解要做一個好人？正如有人問我，點解你仲要做品格教育？其實品格嘅價值喺邊度？有時呢個問題真係考起我，真係見到有好多人好冇品，完全老土嘅一句殺人放火金腰帶。咁我做好人係咪俾人搵笨呢？當人要我去做一個好人嘅時候，佢係咪鼓勵緊我去俾人搵笨，或者俾佢去搵我笨？我都諗咗好耐，我會覺得做一個好人唔係要求一啲乜嘢嘅利益，但係求一樣嘢，心安理得。去求一樣嘢就係我唔係害人嗰個，求一樣嘢，我係為我自己我嘅生命去負責任嘅一個人。我過嘅日子可以心安理得，我過嘅日子可以瞓得着覺。所以做一個好人唔係為咗邊一個，係為咗自己。為咗自己，我真真正正好好咁樣去活過。到人生嘅終結嘅時候，我可以話我曾經好努力咁樣去做一個嘅好人，唔容易，但係值得去做，值得我哋努力去做，值得我哋去學點樣去做一個好人。加油！